我個身份係重案組沙展，我負責呢單 case， 我係一個警察。佢要搶我老公，搶我家鋪啊！啲錢仲緊要過你個女？我個女俾人拐咗啊！你要幫我，會唔會係你條女自編自導自演啊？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，就係一歲大女咧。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就較低位嘅租客張瑞。我哋已經知道蔡萬玲懷疑自己懷孕，所以去做產檢。咩話？咩話？喂，你幾時知㗎？點解唔話俾我聽嘅？鬼叫你帶我去日本啊！我係話俾你聽啊！好咯，羅家有後啦。醫生點講啊？仔定女啊？你唔使開心得咁快住喎，我仲考慮緊同唔同你生㗎。講到明啊，我有要求㗎。如果你做唔到咧，你唔使知羅家有後啊！錯！而家咧唔好講呢啲嘢。既然而家我都有咗你個 BB 咯，即係我唔使再受條八婆氣啦。你即刻同佢瞓覺，聽到未啊？喂，佢日日都唔使做，淨係出把口，邊有咁筍㗎？我受夠佢啦！我自己間鋪，我賺幾多關係鬼事咩？總之由而家開始，佢唔使再對住我指手畫腳。呢件事咧冇咁簡單嘅。嗱咁啦，你以後咧完全唔使理佢。仲有啊，我見你嗰間鋪咧都夠啦，不如咁啊，我幫你重新裝修，再開多間分店，然後咧開埋上大陸，你自己玩晒事，揸晒莊，好唔好？我唔理啊！你咪得個講字，成世人都似縮頭烏龜咁。你話到事咩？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你做唔到咧，我就帶住個 BB 走，你呢一世都揾唔到我哋噶啦。我發誓，為咗你同個 B 咧，我講出咗喺度。咁多年，我對你點你知㗎？不過呢件事咧，你俾少時間我啊！夠啦！我受夠啦！我俾佢騎咗咁多年，你仲要繼續忍佢，到底幾時先完啊？喂，我賺嘅錢佢要分，我少少話事權都冇啊！鋪頭入咩貨又係佢決定，請咩人又有佢話事。喂，我而家揾人連通調佢啊，佢都要揾條僆嚟玩我啊！你識佢咁多年，你知佢性格係咁噶嘛？唔好勞氣，唔好你。而家最緊要咧係顧掂自己。顧住個 BB 嚇，仲有啊，鋪頭 Gathering 咧，永遠都唔會預我㗎。我知佢想全世界人知道羅家一啲地位都冇嘛。羅坤，我話俾你聽，到此為止啊！而家舊間鋪係我嘅，新嗰間都係我㗎。總之我講得出做得到。而家咧由今日開始，有佢就冇我，有我就冇佢。你自己揀邊個，你自己慢慢諗下啦。咁你真係逼死我啫！唉 ，BB 出世之後咧。我都唔想佢好似我咁俾人閒言閒語噶嘛，你唔顧下我，你都顧下肚入邊個 BB 啊！我應承你，你日本翻嚟之前咧，我搞掂件事 ，OK？OK。你發夢？你真係以為我咩都唔知啊？我隻眼開隻眼閉，我就諗住你玩夠先翻屋企啊！你玩到要分家，就憑佢？
你講下道理好唔好先？嗱，咁多年嚟，你食住我都冇所謂啦。但係講到尾，頭家我都有份噶嘛。兩間鋪頭都要坤記燒味，我個名嚟㗎，唔係你個名啊！我淨係想攞翻我份啫，你憑乜嘢唔俾我啫？就憑呢一份家業，我一手一腳打落嚟㗎。你出去點玩我唔理，轉呢啲頭家係我話事。嗰個蔡萬寧喺度借啲意咩入股開分店，佢就成件黐埋喺你度啊！佢要搶我老公，搶我家鋪啊！諗都唔好諗啊！你又逼我，佢又逼我，你哋想我點先得㗎？其實咁多年嚟啊，阿玲佢冇功勞都有苦勞啊，更何況而家有埋我 B B， 咁我副家業啊，梗係留翻俾我 B 㗎啦。咩 B B 啊？你講咩 B B 啊？阿玲有咗我 B B， 有咗我骨肉，嗱嚟到咁嘅地步咯，咁你咪當就下佢咯。我哋一齊咁多年，你蛋都冇一粒，而家佢有咗我 B B， 係我羅家骨肉嚟㗎。羅家嘅骨肉啊？佢個 B B 係咪你㗎？你冇問清楚啊！你知唔知出面幾多個男人？你知唔知啊？羅家嘅骨肉，佢同嗰個師傅眉來眼去，你又知唔知啊？羅家嘅骨肉，你唔好講呢啲嘢啊！佢點對我，我好清楚㗎。你清楚鬼啊你！你乜都唔知啊！冇亂講啊！你真係冇懷疑過蔡萬寧同其他人有路？嗱 Sir， 我好清楚㗎。係阿玲咧，把口係犀利啲，但佢對我一條心㗎。個 B B 一定係我嘅，唔會係其他男人㗎。羅生啊，我哋由佢去嗰間婦產科醫生查證到蔡萬寧並冇懷孕。冇可能㗎喎，佢親口同我講㗎。係咪你搞錯咗啊？點啊？你個 B B 唔睬你啊？你收聲啦，仲未煩夠咩？啲警察未查清楚，就我哋鋪頭有人肉，都唔知考咩衰運。唉，唔使問啦，佢梗係帶埋個 B B 揾佢自己個契家佬走咗啦。阿玲佢冇大肚啊！冇大肚？咩冇大肚啊？冇大肚，我連 B B 名都改埋啦，點解冇大肚？我問你啊，佢冇大肚，你點知？你講啦！哎，好煩啊！講啊！啲警察啊，喺個婦科醫生度查到嘅，話阿玲冇大肚。嗱，係咪啊？我都話佢講嘢冇句真㗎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會傾唔掂數就賤人，賤人真係賤人，亂咁噏，抵佢死啊！嗱，你唔好鬧佢啊！你而家清楚啦，佢冇大肚，即係冇第二個男人。我仲以為佢淨係當你係老襯，你真係人頭豬腦嚟㗎！你死丫得唔得啊？佢冇大肚，但係佢愛我，佢呃我係因為怕你蝦佢，先至咁講㗎咋。咁都得啊？佢冇大肚咋，並唔代表佢冇勾佬啊！啲賤人，啲賤人點會冇勾佬啊？佢冇大肚啫嘛！一定要勾佬啊！喂，喂，曼曼啊，你翻咗嚟啦？你又想點啊？我驚你唔聽我電話啊嘛。係咧，聽講你有咗喎，真係太好啦！你翻到屋企未啊？你攰唔攰啊？我住啱木角啦，有嘢你就講啊！我知道我哋呢幾年咧，唔多唔少都有啲誤會嘅，但係話唔定今次係上天俾一個機會我哋和好咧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我接你嚟香港嗰陣時，我哋咪又係喂，咁耐之前嘅嘢你重提嚟做咩啫？曼曼啊，我哋兩個由細玩到大嘅，咩都係兩個一齊分噶啦。我嘅，你真係你嘅，應該話好嘢全部都係你嘅，唔要先掉俾我，仲好意思話一齊分，扮咩好心啫你？我嗰陣時啱啱創業啊嘛，壓力好大㗎，可能真係咁怠慢咗你咯。
其實我心一路都好過意唔去㗎。你當俾次機會我，等我可以彌補下咯。你會咁好死咩？梗係啦。其實阿君都有同我講你哋嘅諗法㗎，我哋可以好好商量㗎。我哋都算係一家人啦，有咩直接同我講咯。不如我哋坐低傾下。哎呀，我咪一早叫咗你唔好報警咯。咁你想我點啊？我都應承咗俾錢㗎啦，係而家班綁匪唔知想點咋？你唔好打佢。我都話冇猶豫啦。我都冇話你。你依家諗住銷毀罪證太遲，因為你我哋有6個隊員死咗，你預咗有今日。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，一個最大嘅女嬰。呢一個咧就交單位嘅租客張瑞蓮。除咗我同素貞，就只有佢阿媽，冇人知道我已經報咗警。唔通班綁匪已經知道我報咗警，先至唔會再覆我？佢哋會唔會已經咩？你冇亂諗嘢住先啦。咁你要點做？話俾我知先得㗎。嗱，我認為而家有必要向公眾公開呢件事。第一，基於社會責任，要警惕而家嘅家長；第二，呼籲市民提供線索。你唔好同我講咩社會責任，我淨係想個女冇事嘅啫。嗱，如果仲有綁匪消息，為咗 BB 女嘅安全咧，我絕對唔贊成咁做。但而家綁匪咩消息都冇啊嘛，情況係咪令人好擔心先？連你都擔心，我女已經出咗事啊！嗱，一般綁匪咧都係為錢嘅啫。你而家錢肯俾啦，就算去到最壞打算 ，BB 女出咗事，綁匪一樣照可以收你贖金㗎。但係而家佢哋失晒蹤喎，中間係咪發生咗啲咩事？如果俾綁匪知道我已經報咗警，事情會唔會更加壞啊？喂，已經咁多日都冇 BB 嘅消息，有咩情況壞得過而家啊？好，我信你，照你意思去做。希望公開咗件事，班綁匪知難而退，肯收手放翻我個女。喂，老友，你真係冇懷疑過李素貞有問題？最近佢有冇同你攞過錢啊？你唔好咁樣諗啦，你做乜仲要懷疑佢啫？你自己都識講啦，呢啲 case 多數都係熟人做㗎。素貞好錫個女，又對我咁好，一定唔係佢㗎。咁你同佢之間有冇第三者？我冇，我好清楚，佢都冇。咩啊？你開發佈會？喂，你啲綁匪知道你撕票咁點算啊？而家一直都冇個女嘅消息啊，唔可以再等啊！哎呀，我咪一早叫咗你唔好報警咯。咁你想我點啊？我都應承咗俾錢㗎啦，係而家班綁匪唔知想點咋？
總之我係唔會去咩發佈會啦。唔得，我應承咗阿 Ben 噶啦。個女我生啊，關你咩事咩？唔得啊！我唔理，總之你聽日一定要去。你想救翻個女嘅，一定要配合警方安排。你食屎啦！攬咗錢過世啊你8月5號下午嘅3點15分，一名1歲大嘅女嬰咧係懷疑俾一對男女擄走咗，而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係發現唔到呢對男女嘅行蹤嘅。咁所以我哋希望，假如有市民喺上述嘅時間經過上述嘅地點，又或者喺上述嘅地點附近居住嘅市民，有留意到該對男女，又或者係目睹案發經過咧，請盡快同我哋警方聯絡。好啦，而家該名失蹤女嬰嘅媽媽李女士係想同大家講一句説話嘅。我個女得1歲啫，佢氣管唔好，成日都要睇醫生，但係佢都冇帶藥喺身，我真係好擔心佢。我希望你哋有邊個如果見到佢，你記得要同警方講。同埋我想話，你哋邊個拐走我個女？我求下你哋唔好傷害佢。你哋做下好心俾翻個女我，求下你哋，我求下你哋啊！嗱，警方咧提醒各位市民，假如你哋係帶小朋友外出嘅時候咧，萬萬要提高警覺，千萬不能掉以輕心。假如發現有可疑人物嘅時候，馬上同我哋警方聯絡。我嗰日咧仲有個袋仔係袋住聖兒啲證件嘅，但係都俾啲綁匪攞走埋。我唔知啲綁匪會唔會帶咗聖兒離境啦？咁我咪成世都見唔翻個女。到目前為止，我哋仲未有聖賢出境嘅記錄。你放心啊，我哋已經知會咗出入境嘅同事，叫佢哋睇實㗎啦。我哋案件重演係想將所有細節都跟足晒當時嘅情況。咁我當呢個係證件嗰個袋。你當日就係咁樣推 BB 車出街？係。你諗清楚，真係冇攞其他嘢？就係咁樣啦。真係冇攞其他嘢，係咪呢個時間出門口？一樣都係下晝3點。好，你照案發當日推聖賢出街嘅路線，照做一次就得㗎啦。8月5號下午嘅3點15分，一名1歲大嘅女嬰咧係懷疑俾一對男女擄走咗嘅。嗱，案發當時咧，失蹤女嬰嘅兇手係驚打爛玻璃驚動大廈嘅保安，所以佢先引死者去到嗰個位先開槍，識得咁精準控制現場，所以我懷疑佢係職業殺手。呢把槍應該係佢用嘅兇器嚟。嗱，日本、加拿大、英國3本護照嘅身份都唔同。有冇可能係隱藏喺度嘅特工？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，一個1歲大嘅女嬰。呢一個咧就按照單位嘅進行章稅。
一直都戴住手套。嗱，大堂呢一度 lift 度，好似完全唔介意俾 CCTV 影到。公司大門密碼鎖有幾多人知啊？除咗我哋公司員工之外，仲有幾個清潔工，合計24個人知道。有冇聽到啲咩聲？有啲奇怪嘅係，阿劉總播嗰啲音樂咧，同之前嗰啲有唔同咯。係啊，之前都冇聽過㗎。乜佢翻嚟做嘢習慣聽音樂啊？一時時啦，不過咧就唔會好似今晚咁大聲咯。係。掩蓋槍聲，一定係滅聲裝置，音樂冇可能完全冚過啲槍聲。好耐冇遇過啲咁專業嘅對手。劉太，兩位劉生，你哋係咪已經確認咗受害人就係劉洪先生？嗱，我哋想盡快揾到兇手，希望你哋可以提供資料俾我哋協助調查。我都希望你哋警方可以盡快拉到殺我先生嘅兇手。想請問據你哋所知，劉生有冇同人結怨？冇。咁公司最近有冇業務糾紛啊？冇，我哋平時合作開嘅都係啲熟客，大家唔會有矛盾嘅喎。明白。劉太，你同劉生感情有冇出現問題？會唔會有第三者？我同我先生感情一直都好好㗎。爹哋每日嘅 schedule 都好有規律，冇可能出邊有女人。點解劉生經常會咁夜返公司？有咩人會知道琴晚佢喺嗰個時段會喺公司咧？我哋尋晚食晚飯嗰陣，佢話要返公司同美國嗰邊嘅同事開會啊。係咁，嗰邊啲同事同呢邊啲同事有冇聯絡啊？有，我哋呢邊有周經理啦，投資部嘅梁生同投資部嘅其他同事。有咩人會知道劉生 office 嘅密碼？除咗我哋知，仲有 Jenny， 爹哋嘅秘書都知嘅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你到咗啊？咁嚴重，仲衝鋒槍？好專業，只係職業殺手，仲係女人嚟。點知係女人咧？目前睇到個身形係，根據揾到彈頭嘅分析，暫時懷疑係 MP5 衝鋒槍。近距離射殺死者，一共開咗16槍，大部分子彈都穿透身體。死亡時間應該1點半左右，同發現屍體嘅時間好接近，證實係當場死亡。咁而家查到啲咩啊？喺龍翻嚟嘅時候，有清潔工見到佢，但係當時咩異樣都冇。睇過劉洪 office 大門密碼所有記錄同埋 CCTV， 確認佢喺凌晨1點10分翻到嚟公司。疑兇咧就早過佢20分鐘到，匿埋喺呢一度等佢翻嚟落手。過嚟，你哋同阿 Sir 講下暫時睇到嘅彈道分析。兇手喺度開槍，死者本來應該坐喺度，但中槍嘅話喺呢個位置。兇手係驚打爛玻璃驚動大廈嘅保安，所以佢選擇喺呢個位置開槍。識得咁精準控制現場，我有理由懷疑佢係職業殺手。用衝鋒槍咁重本，追查軍火來源啦。Yes sir。阿頭，阿 Sir， 阿頭話 check 到疑兇坐嗰架係 call 車嚟㗎，司機話車咗佢海裕豪庭。嗱，而家唔知道佢手頭上仲有冇其他重型武器，小心小心小心，1萬個小心。Yes sir。阿袁小姐咧就住喺10樓 C 座嘅，大概6個鐘頭之前啊，我就啱啱食完宵夜，就見到佢翻嚟。冇幾耐，大概唔夠2個鐘，佢又出咗去。阿頭，你睇下，影到車牌，就係呢架車走佢嘅。跟下架車去邊？